而家我哋搞一個短途10公里呢 V10 就係要嚟平時唔係玩咁多山賽嘅呢，都可以嘗試下玩山賽或者感受下山賽呢樣嘢。個感受好好啊！呢個10K 咧，咁我哋都係想搞到好似一個 party 咁嘅形式啦，即係同翻啲義工啊或者啲朋友啊咁樣咧，即係一齊好開心咁樣去玩咯。喺咁多高手揚賽之下，都攞到全場第一嘅。咁我覺得中意越野跑嘅人或者跑路跑嘅人咧，都滿足到佢哋嘅慾望嘅。支持 V11嘅。咁我哋今日啱啱攞咗個第2名啦，咁我哋係越野豬。其實我哋係為嗰個 nuts 而嚟嘅，因為上次 V16最 impress 係啲嘢食 checkpoint 嗰啲 checkpoint 嘢食啦，同埋好好味。今日就係 Victoria 10，我哋10公里嘅越野跑。咁其實一路秉承我哋做 Victoria 162嘅精神啦，就係辦一啲唔係咁大徑嘅活動。咁所以我哋今日揀荷蘭徑啦，做呢個成條賽道嘅最特色嘅一段啦。希望更多人參加啦，繼續探索一啲比較平時喺香港少啲行嘅山徑啦。